嗱，今日我講個題目咧，就係成為忠心同埋良善嘅僕人。咁當然大家一聽嘅題目咧，如果大家知道聖經多啲咁多咧，就會明白或者已經估到我會講邊條聖經，就係講耶穌講一個比喻。呢個比喻就係講有一個人要出國，於是佢就揾咗3個僕人嚟。嗱，我俾佢5000，俾佢2000，俾佢1000。咁到有一日呢個主人翻嚟嘅時候咧，咁啊呢個5000嗰個咧就同主人講：佢主人啊，你俾我5000，我賺咗5000啊！咁耶穌就話：你又係忠心有良善嘅僕人。咁啊2000同呢個主人講：我賺咗2000啊！同樣又係忠心有良善嘅僕人。到第3個1000，佢就同呢個主人講：主人，我因為驚你啊，我驚我買股票蝕本啊！你知股票會升會跌噶嘛？於是我埋咗喺地下，俾翻1000俾呢個主人。咁主人鬧佢喎。佢話：你真係可惡可惡啊！佢就將1000擺喺定期存款，都係3A啊，係咪啫？點解連定期存款都唔擺咧？咁樣佢就收咗1000，就分俾2000同埋5000嘅人。嗱，當我自己去諗呢個比喻嘅時候，我就諗起呢個題目：忠心良善嘅僕人。嗱，好多人對於僕人呢個字咧有種嘅偏見，就覺得呢個僕人咧就等於喺教會侍奉嘅傳道人啊，即係我哋要做僕人，要做一個僕人啊嘛，係啱嘅。但係我哋睇翻聖經裏邊一個好重要嘅真理，呢個真理就係信徒皆咩啊？祭司係咪？但係你同隔籬講，如果佢係信徒咧，你同佢講你係祭司嚟嘅，知唔知啊？係祭司嚟嘅喎，信徒皆祭司。嗱，你同自己講。如果我係信徒，我係同自己講，我係咩啊？我係祭司。嗱，唔係我講喎，聖經講喎。嗱，我又要買廣告。嗱，我呢個課程裏邊第一堂咧，唔係我教，第一堂咧係我嘅拍檔，係我嘅同聖經學院嘅教務主任，佢會教第一堂。點解我會俾佢教第一堂咧？因為佢剛剛攞到博士學位，佢寫嘅論文咧，其中有一部分咧，佢就研究信徒皆祭司。佢由舊約嘅希伯來文去到新約嘅希臘文，佢研究呢個嘅進程。哇！我睇佢篇論文好精彩喎。我話 Alex， 你呢一段寫得好勁啊，好精彩。佢話係啊，佢話佢2個 advisor 都話佢呢段寫得最好噶。我係喎，我覺得你寫得真係好好。我不如你教第一堂啊？點解咧？我唔使教啊嘛，係咪？因為佢精啊嘛，佢精彩嘅時候，點解唔俾佢教？點解要我教咧？我覺得第一堂等我哋打好呢個根基。其實我哋每個人都係祭司嚟嘅。如果我哋今日信耶穌嘅人，我哋都係祭司，所以變咗我哋每個人都係神嘅咩啊？僕人嚟嘅。甚至我哋唔應該淨係講我哋係神嘅僕人，我哋係神嘅兒女嚟嘅。Amen。你同隔籬講，你係王子公主嚟嘅。Amen。你係神嘅王子，因為我哋嘅神係咩啊？萬王之王，萬主之主。即係換言之，當我自己睇翻呢段聖經嘅時候咧，我哋好多時對於呢段聖經有好多唔同嘅牧者去解釋過。嗱，好明顯，我成日都話，我哋神嘅心意係但願萬人得救，係不願咩啊？一個人沉淪。即係神嘅心意，正如頭先個詩歌，喂，莊稼已經熟啦，莊稼已經熟咗嘅。你要出去收呢個莊稼。呢首詩歌提醒俾我自己就係，我過去20幾年喺同福，我成日都我成日都覺得呢個係我嘅 passion， 係我嘅熱誠，就係話我要睇到更多人信耶穌，唔係話要我哋教會大。嗱，千祈唔好誤會，我從來都冇諗過要教會大。有時我都會諗，同福有幾人啫？嗰時當6000啦，我即刻會講嘅英文 so what， 6000比起出面仲有700幾萬人。So what？ 過去5年，成個播道會走咗7000人，播道會崇拜嘅人數走咗7000人。我哋成個播道會得2萬幾人，大家明唔明意思？得2萬幾人翻崇拜，走咗7000人，我知唔知啊？你同隔籬講，感恩你冇走啊，你冇走，走咗7000人啊，知唔知啊？咁但係嗰啲人好沮喪，我唔使沮喪啊！我出面仲有700萬人未信耶穌，點解要為7000人沮喪，而唔為700萬人嚟到去祈禱咧？呢個係我心，我唔係話我唔可惜呢7000人，我個前任秘書都去咗英國，我為佢感恩喎。點解啊？因為佢而家喺英國開始講道，哇，幾開心啊！如果喺香港啊，排隊都排唔到佢，知唔知啊？但係佢而家喺英國可以侍奉神，我為佢感恩。佢成日都會 WhatsApp 我，佢
話我要講道啊，我話好啊，如果你信得過你嘅牧師我嘅，你可將你篇講章俾我睇，我要幫你講下都得。唔係我嘅，而係我話我可以有經驗俾你一啲補充。我為佢講道好開心，以至到我唔係為走嘅人就覺得佢哋唔愛香港，我絕對唔會咁諗，因為上帝有上帝嘅咩召命。嗱，當我自己再睇翻呢樣嘢嘅時候，就係香港教會咧，就太睇自己。哎呀，就有7000人啦，就望住呢7000人走咗就好可惜。但我哋冇諗上出邊仲有700萬人未信耶穌，我哋淨係諗我哋冇咗7000人。所以換言之，我睇翻成個亞洲4小龍，新加坡差唔多有成17% 嘅基督徒，台灣你話台灣好似好得嚇。但係台灣嘅高雄同台北嘅教會咧，你發覺哇，上帝好大嘅恩典。就算烈火個教會、新店行道會，佢哋50年啫，佢哋能夠可以唔單止自己教會嘅增長得好快，仲開咗80幾間分堂。但係各位弟兄姊妹，我又唔係比較，我唔會覺得佢真係好勁，我哋好渣咁。我又唔會咁諗，我會為佢哋感恩。Amen。我會為上帝俾我哋今日仍然可以去侍奉，去感謝神。呢個係我嘅心，以至到我就開始諗呢個嘅比喻。點解嗰5000可以賺5000？點解個2000可以賺2000？點解呢個1000唔會賺1000？如果呢個1000同前面5000、2000知道同一個秘訣咧，佢同樣1000。會賺到1000 Amen 嗱，究竟咩秘訣咧？有3樣嘢，我睇翻呢度有3樣嘢。第一，我哋人咧要知道，我哋係有限，神係咩啊？無限。嗱，人係有限，但係神係無限。嗱，換言之咧，你話喂，我哋成日睇呢個比喻嘅重點就係，喂，佢有5000，我哋1000啫，係咪？其實喺神嘅眼中，5000。我都會講嘅英文 so what 係咪？上帝無限噶嘛？你5000有幾多啫？2000有幾多啫？點千祈唔好睇自己得1000而睇唔起自己。其實5000都係有限，2000都係有限，1000都係有限。所以好多時我哋就會諗啊，在人所不能嘅，在神咩啊？凡事都能。你識唔識講呢句說話？識唔識佢背呢個金句啊？我哋一齊背一背啊！在人所不能嘅，在神凡事都能。咁我哋又拋下我自己嘅學識啊，即係你知我簡簡啲都係神學院院長，咪都要拋下啲希臘文。嗱，呢度話不能嘅希臘文個讀法點讀咧？就係 unatos。嗱，呢個字咧原本嘅意思就係乜都唔得，冇能力，亦都做唔到一切嘅嘢，冇可能做到一切嘅嘢。但係在神咧，凡事都能。呢個能咧就係個嗰個希臘文就係 dunatos， 即係話喺神裏邊佢嘅能咧就係乜都得，喺人乜都唔得，喺神乜都得。嗱，呢個比喻裏邊，耶穌點解會講呢個說話咧？就係因為有個少年嘅官，佢問耶穌，佢話我點樣可以得到永生？耶穌話好易啫，賣晒所有啲嘢咯，即係幾容易講啊！你同隔籬講賣晒啲嘢俾晒教會咯，傻嘅啫，係咪？咁佢就話呢個人就憂憂愁愁走咗。耶穌就講：在人所不能，在神咩啊？凡事都能。嗱，意思就係話喺人嘅眼中，就算嗰班門徒都覺得喺人係冇可能嘅。你今日問我何牧師，我都覺得冇可能嘅。喺人嚟講，點可能叫我賣晒啲嘢？冇可能跟耶穌，冇可能。但係耶穌就話：係啊，你係真係做唔到噶。但係如果你同神嘅生命有個契合，如果神忽然間感動你嘅時候，當神同人一聯合嘅時候，就會能噶。個問題唔係我叻唔叻啊，問題係神自己或者我自己願唔願意同神一個聯合。點解我能夠侍奉50年咧？真係唔係我叻喎。點解同福喺過去有段日子裏邊個增長咁快？唔係我叻喎，而係我相信我哋係真係喺神嘅面前去禱告。神啊，究竟你需要一間乜嘢嘅教會？如果係同福內嘅，
唔知大家記唔記得？有一年我哋喺新醫館一個聚會，我請咗馬建明牧師嚟嘅。如果有一年，如果大家記得馬建明牧師嘅祈禱係咩咧？佢為同福嘅祈禱係咩咧？我到今日都冇辦法忘記。佢話同福唔係要成為一間最大嘅教會，但係同福要成為一間撒旦怕嘅教會咩？嗱，呢個就係佢嘅祈禱。我到今日仍然記得佢嘅祈禱。我唔係要最大，我要係撒旦怕我哋。撒旦最怕教會係咩？撒旦最怕教會就係同心，最怕。所以耶穌升天之前，佢嘅祈禱就係五次祈禱，講咗同一句說話：神啊，俾教會能夠合而為一。當時馬牧師嘅禱告，我心裏邊好大嘅感動。我話點解佢會咁樣祈禱？就因為我哋要用合一嚟到打贏呢個撒旦嘅嗰種詭計。弟兄姊妹，我哋係唔得嘅，我哋係有限嘅，1000有限，2000有限，5000都有限。就算我得500，有冇限啊？都有限。你同隔籬講，就算得500，你都要將500交俾神，係咩？係咪？將500交俾神。所以第二點就係你要將有嘅俾神，將有嘅俾神，全然嘅擺上。神一定會祝福，即係意思就話5餅2魚只能夠餵飽5000人，就因為人眼中睇嘅5餅2魚，點可能餵飽5000人？大家明唔明意思啊？但係當呢個5餅2魚擺喺耶穌嘅手裏邊，耶穌一祝福嘅時候，就餵飽咗5000人，仲有12籃嘅咩啊？打包吓，仲可以打包12籃。嗱，弟兄姊妹。唔係我哋有幾多，就算我得5餅2魚，如果能夠全然俾過我哋嘅神，我哋就能夠睇到神嘅作為，神嘅祝福。今日我哋唔係睇九龍東，我哋有幾多嘅能力，我哋有幾多嘅同工，我有幾多嘅弟兄姊妹。但係如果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都能夠同神講：神啊，我喺度，我願意為你下一步。頭先完咗第一堂，有出邊我同一啲人傾偈。有個人同我講，有個姊妹同我講，佢我都第一次知道你係創堂牧師。我話我已經講咗好多次嘅啫，係咪啫 ？Anyway， 我話係我創堂牧師。但係佢話聽完篇道，佢話幾好喎，最低限度我可以行多一步，行多一步啫。我為佢感謝神，大家明唔明意思啊？行多一步。如果今日我哋300-400人嘅教會，我哋每個人都能夠行多一步，我相信呢個教會係不一樣嘅教會。但當然我哋要行多一步，我哋一定要同神講：神啊，求你將我嘅生命可以繼續去同你嘅生命更緊密嘅聯合。我哋會唔會能夠每一日朝頭早同神嘅關係，每一日朝頭早親近我哋嘅主耶穌，哪怕你嘅親近只係3分鐘。但係都係3分鐘同神喺埋一齊咩？我而家講到啱，我呢堂我就特別開心，因為我有啲偏見嚟我自己，因為我剛剛睇到個新聞就係我好中意嗰隊籃球隊嘅，就攞到冠軍啊！真係，所以我 NBA 即係我因為我好中意 New York Knicks 嘅，即係佢27年冇攞冠軍，今年我中意攞冠軍，我就好開心。所以我今日特別開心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你知我都有啲偏好嘅，知唔知啊？其實唔係好啱嘅，知唔知？唔係好啱。咁但係我哋能夠可以喺神嘅面前，你攞到500出嚟，你千祈唔好將500埋喺地下。Amen。我相信昔日嘅同福可能得1000啫，但我肯用1000去賺1000，神就會俾多200我。到我有2200，我就做翻2200，神又俾多200我，以至我能夠忠心喺小事。上帝就會託付俾我哋咩啊？更大嘅事，所以好好地擺上。當然到最尾，千祈唔好比較，真係唔好比較，因為神睇我哋呢度每一個人都係寶貝嚟嘅。你冇睇隔籬嗰個唔係寶貝，同隔籬講，你喺神眼中係寶貝嚟嘅，知唔知啊？我都係神眼中嘅寶貝嚟嘅，知唔知啊？就算我得500，我都係寶貝嚟嘅，知唔知啊？我都係神嘅兒女，我都係神嘅即係王子公主嚟嘅。嗱，上帝俾我睇到，千祈唔好覺得自己唔掂啊！人哋有5000，我得1000。中國人有一句說話：人比人咩啊？
俾死人。我上網查一查，原來人俾人俾死人咧就有咁嘅定義，就係人同人之間如果互相盲目比較，會導致心理失衡、自尋煩惱，甚至比死更難過。哇，好嚴重嘅啫！哇，即係咁點解？我又明喎。當你同人比較嘅時候，對方都唔知你同佢比較啊嘛，係咪即係？佢即係你都覺得哇，佢真係咁，咪自己受苦係咪？咁你話何牧師，你會唔會有比較啊？有，我當然有比較啊！我初初翻嚟香港，85年翻嚟香港，嗰時真係冇比較啊！點解我冇比較？因為我係人都唔識，我冇人識，我又唔係香港信耶穌，又唔係香港讀神學院，乜都唔係。我喺加拿大，去咗台灣翻嚟香港，我完全都唔識。我唯一識一個牧師叫做蘇永睿牧師，佢請我翻嚟。點知佢請我翻之後，佢走咗。我唯一一個牧師識就係嗰個，都去咗美國。佢叫我翻嚟香港共度97嘅喎，佢走咗。啊，有冇搞錯？喺度即係冇人識，但係唔緊要。上帝冇因為咁樣嚴容我，大家明我意思？就算我真係冇人識，所以我冇比較，因為冇人識啊嘛。我仲去咗第一間教會，就係個聚會地方，就係希爾頓酒店裏邊嘅 Indian Room 印度廳。哇，幾犀利嘅！而家長江即係中環長江，就係以前叫做一間酒店，叫做希爾頓。希爾頓而家搬咗去油麻地啊嘛，係嘛啊？咁啊，哇，好巴閉嘅，唔知啊，使咩 ask 嘅啫？根本唔使 ask。一去到已經有晒咖啡喺度，嗰啲伙計已經幫你整晒咖啡，你去到又唔使搬凳，乜都唔使。叫我1年之後冇咗噶，咁啊到我開同福，一開始就去咗禮頓中心嗰個以前叫做咩啊咁麗苑酒店，又1年之後執笠。總之我哋去到邊度都執笠嘅啫嚇，所以第3間嘅酒店我唔敢借俾我哋嚇，因為驚執笠嚇。咁點啫？上帝俾我哋睇到同福堂嘅開始得40-50人，只係得40-50人。如果用5000、2000、1000，得40，大家明唔明先？1000都冇。但係上帝冇俾我睇得40，神俾我睇到出邊仲有700萬人。我永遠睇出邊有700幾萬人。如果淨係睇哇得40幾人，有啲咩做啊？係真係冇乜嘢做嗰時。佢真係好開心嘅，即係又唔使搬凳啦，又唔使有咖啡啦，一個月仲係食一次飯，唔知幾開心。但係上帝俾我哋生命改變，去到98年生命改變。但喺改變之前，原來有好多比較喎。當我開始識香港教會嘅時候，我就開始比較炮台山間教會，哇！要排隊入去，我哋喺天后啫，一個站啫嘛。你請人翻都冇人翻，啊！人哋排隊，我哋冇咩人翻。比較見到啲人請邊個牧師去邊度講道，請我話我都好過佢啦。講道點解唔請我嘅？有冇比較？有，我都有比較。我同你，我唔敢同你啊，即係我自己有比較。你哋可能冇比較啊，即係我有比較。即係換言之，我都係人嚟嘅。咁但係去到有一日開咗同福，大概1年之後，我忽然間有一日唔想翻工，我唔想翻工。我翻嚟同師母講，我叫佢退休嘅。哇，40幾歲退休，仲唔早啲啊？真係，我真係唔想翻工。我好似做晒嘢嘅喎，你知牧師嘅最中意開分堂，最中意教神學院，最中意出書。我做晒嗰3樣嘢，我40幾歲做晒呢3樣嘢。咁我覺得自己做晒所有啲嘢，冇嘢可以做啊。其實唔係啊，其實我係 depression。但係嗰時我都唔知咩叫 depression。總之我唔中意翻工。係，我都覺得冇人係咁嘅喎。於是有個臨床心理學家，佢話你不如過嚟見我嘅，即係因為我識佢。咁啊，佢同我講：嗱，你千祈唔好喺正門入，要喺後門入，後門出。我點解啊？點解唔可以正門入啊？佢費事俾啲會友見到你入去呢度嘅，就話你黐線啊，知唔知？我用牧師黐咗線啊！佢好好，每次都係後門入，後門走。我第一次見佢，佢為我祈禱，一祈禱我就喊咗45分鐘，差唔多。喊完之後佢話走啊，你下星期見我。我唔係啊嘛，喊完就走，佢係你下星期見我。如是者12個星期，
每次佢一祈禱我就喊。去到第12個星期嘅時候，我忽然之間我感覺到純粹感覺係神好似同我講一句說話。佢話你同大哥比較，話我同大哥比較，我梗係唔信啦。當時我一啲都唔信，因為我大哥好錫我嘅，佢大我17歲，17年，佢好錫我嘅。但係我都同呢個臨床心理學家講，我話我隱約覺得啊，我同大哥比較，佢得啊，你下星期唔使見我噶。哇吓，你都未同我講過嘢喎。佢係啊，我未同佢講過嘢啊。因為神同你講嘢好過我同你講嘢咧。你翻去咁啊，呢句說話係咩意思嘅？佢話而家唔使見我，你好翻啦。哇，好翻，哇，好在唔使俾錢嘅，因為一俾錢真係好唔抵，係咪？又要俾錢又要喊啊，幾唔抵係咪啫？但係我翻去真係咁，我真係諗啊，點解我會同大哥比較？大哥咁錫我，好錫我，但我發覺原來真係同大哥比較，暗地佢。點解？因為我大哥好嘅，佢讀書好嘅。佢嗰時我住喺荃灣，你知我幾年前嘅荃灣，唔係而家嘅荃灣嚟。哇！嗰時直情鄉下到唔鄉下，即係哇！佢居然年年讀書考第一個，佢年年考第一。到佢讀完中學，佢考到台灣國防醫學院嘅醫科。哇！嗰時全個荃灣震動嘅，知唔知啊？即係話好似考到狀元咁樣。哇！嗰時真係佢真係太叻啦！佢讀國防醫學院讀咗7年畢業，畢業嗰年佢係全台灣考醫科生考試，佢考全國第2名。結果佢唔使當兵，你知台灣要當兵嗰個年代，佢唔使當兵，去咗加拿大讀專科。你話我大哥嘅係咩啊？真係好叻噶。如果暗地裏我心成日同佢比較，佢太叻啦。嗱，佢唔係唔錫我，佢係好錫我，但係我心裏邊覺得，哇，佢真係太叻，我乜都唔得啊，乜都唔得。但係20幾年前，當我哋搬咗去戲院之後，咁有時佢翻嚟香港探下我哋，探下屋企人，咁佢真係同福聚會。佢每次嚟同福聚會咧，佢就同我講：佢細佬，你真係好勁喎！我有咩勁啊？你係醫師，我係牧師，雖然都係個師啫，但係爭好遠啊！一個醫同牧爭好遠噶嘛，知唔知啊？啊！佢唔係啊！佢話你每次講到有成幾千人聽你講嘢，我喺醫院啊，定係啲病人聽我講嘢咋？咁又係，即係健康啲人聽我講嘢喎，喺教會係咪？即係嗱，我覺得唔係比較，我只係覺得佢神透過佢。亦都俾我一個好深嘅安慰。而我大哥從來冇同我比較，大家明我意思？大哥只有欣賞佢自己細佬，但係我同佢比較。但係當嗰個臨床心理學家要我去反省呢句說話嘅時候，我真係完全開始冇比較。我為其他教會感謝天父，為炮台山港教會感謝天父，為我哋播道會恩福堂佢能夠去到1萬人。我感謝天父，即係換言之，我唔係因為人數嘅問題，而係睇翻上帝喺我自己生命嘅嗰個命定。嗱，各位弟兄姊妹，神命定九龍東堂出年我哋所謂字甲，我哋唔好被字甲去恐慌，而係我哋大個仔嘅，大個仔，你話係咪完美咧？梗係唔係完美啦。呢個世界冇一間教會完美，冇一個國家完美，冇一個城市完美。但係我哋願意喺呢個不完美嘅地方，我哋繼續好好地去行。上帝要我哋行嘅路，我哋唔好去比較，甚至唔好好似哥林多前書講，我哋喺嫉妒。一比較咧就容易一嫉妒嘅，知唔知啊？而聖經喺箴言講，嫉妒係咩啊？嫉妒係骨中嘅 cancer。真係咁講，第10章，嫉妒係骨裏邊嘅 cancer， 即係骨癌啊！嘅嫉妒就係骨癌。嗱，各位弟兄姊妹，真係噶，聖經有時啲經文係好，你讀聖經好過癮噶。聖經話你千祈唔好話人白痴啊，知唔知啊？你翻去試下搵下聖經啊，千祈唔好話人白痴啊！你講人白痴都會受審判，你知唔知啊？哇，幾驚啊！真係，千祈唔好講隔籬個白痴啊，知唔知啫？你會受審判噶。即係意思就係話，今日我哋要小心我哋個口啊！我哋唔好比較，唔好嫉妒，唔好覺得人哋渣。你得500尺，500嗰個又唔好覺得，哇！佢有5000，佢好勁，冇咁。我哋有500嘅價值，
我哋有1000嘅價值，我哋有5000嘅價值 ，Amen。但係至緊要你將你自己嘅500甚至100交俾耶穌，等耶穌祝福你嗰100，你就可以行上邊嘅路。但當然佢話容唔容易嘅？唔容易。我講呢3樣嘢都唔容易嘅，唔好比較，又唔好即係要完全奉獻俾自己俾神。哇！要體會到上帝嘅無限，唔容易嘅。唯有我哋嘅生命被神聖靈嘅更新。頭先第2首歌，我哋話神啊，你唔好讓聖靈離開我哋，唔好。我哋要求聖靈喺我哋生命裏邊嘅更新，我哋要求聖靈俾我哋嘅生命能夠有充滿聖靈，我哋要求神俾我哋有神嘅能力可以去侍奉。唔係我有咩特別，唔係我有咩叻，我都係有限。但係因着聖靈嘅工作，當我同神嘅聯合嘅時候，神就會將有限變成咩？無限，將無能變成有能力，以至到我哋可以繼續去行前面嘅路。嗱，弟兄姊妹，我咁講唔係因為我已經行咗5萬年咁樣講，我咁樣講係因為呢5萬年裏邊，我試過沮喪，我試過想唔做，我試過好多嘅起跌。正如頭先嗰首詩歌，真係嘅好多嘅挑戰，但係我要突破我自己。喺神裏邊，我哋要突破自己。啲人問我點樣突破啊？咪着呢件衫都突破啊？係咪？即係好犀利噶，呢件衫淘寶噶吓，你一影落去咧，入邊嗰個唔係我嚟噶，係個 AI 個我，用 AI。我今日同師母喺小紅書有我哋嘅節目噶，我去打小紅書啊。點解要將自己限制啊？上帝俾我哋有佢嘅能力嘅時候，我就要做上帝要我哋繼續行呢條路嘅一個方向，係咩？所以弟兄姊妹，當敬拜隊上台嘅時候，我希望我哋即係九龍東堂未來嘅雅各堂，我哋唔係睇自己，覺得自己好似俾人哋渣，就算喺人嘅眼中，我哋不及人哋教會，不過我哋唔好睇我哋渣過人哋，我哋要睇我哋今日只要用我哋嘅500，上帝就會祝福我哋嘅500咩？如果弟兄姊妹，我哋能夠每一個弟兄姊妹，每一日為神、為教會祈禱3分鐘。如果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最低限度肯為教會每一日祈禱3分鐘，出年嘅今日，呢間教會會不一樣係咩？3分鐘啫。我成日話你早起身3分鐘，你就已經完成咗工作噶。我唔係要佢翻神根啊！呢個模式幾好啊，咪真係唔係要佢翻神根，我要佢祈禱3分鐘。如果你做得到為教會祈禱3分鐘，上帝就會有好大嘅作為喺呢間教會，你係見得到。我信嘅上帝同你嘅信上帝完全一樣係咩？但係問題我哋肯唔肯行一步啫？所以當我哋起立嘅時候，你同隔籬講，你肯唔肯為教會祈禱3分鐘啊？係咪即係啊？嗱，我唔係逼你啊，我冇逼你啊，我淨係鼓勵你咋吓？即係我唔係逼你啊！真係喎，如果肯祈禱3分鐘，上帝就會睇到呢個教會係不一樣。去結火有時好開心係咩咧？去結火有時即係嗰個張牧師成日都講，佢話：喂，崇拜要有回應嘅，知唔知啊？要有弟兄姊妹回應嘅。即係如果我哋香港教會嘅好習慣嘅，崇拜咪坐喺度咯，聽下，你好啊 ，OK 啊，咩有時會瞓着咗啦，咁啊 OK 嘅 ，OK 嘅。你能夠喺教會瞓得着咧，我好開心，因為證明咧教會仲安全過喺屋企。你屋企瞓唔着，喺呢度教瞓得着幾好啊？係咪真係幾開心啊？但係當弟兄姊妹有回應嘅時候，講道嗰個都會精彩啲嘅，知唔知啊？因為有你嘅回應啊嘛，係咪啊？所以我有時我話，有時去訪韓期講道，去烈火講道，唔係嗰啲聚會有咩特別啊？我成日覺得唔係嗰啲聚會有咩特別，唯一我覺得咁感恩就係，哇！弟兄姊妹好開心喎，
去到呢個聚會個個坐第一行嘅喎，但係如果你翻嚟香港教會咧，個個坐最尾嗰行嘅啫，唔知點解喎？即係我唔係好明點解嘅，點解你好似第一行好似好驚我哋牧師咁樣？但係喺嗰邊咧唔係喎，個個坐最前嘅喎。嗱，嗰種回應，因着你哋對牧者嘅回應，牧者就會更加俾心機去預備講章 Amen。因為我哋能夠一齊行呢條路。如果我哋永遠都講緊，牧師講到唔得嘅，唔得嘅，成日都話唔得嘅，咁咪唔得喎，因為佢就做緊佢啊嘛，唔得，咪永遠都唔得啊，係咪？但係如果佢鼓勵佢，都係一樣。嗱，我咁講唔係因為我有咩特別，我翻嚟香港牧會頭嘅3年，我真係俾好多弟兄姊妹一完咗講道，個個用張紙寫我講道噶，3年啊！當時教會係習慣咗嘅一個傳統嚟嘅，就牧師講道，會友可以喺下邊批評我嘅，批評咗我3年啊！我仲喺度感謝主，知唔知啊？真係，我仲未死感謝主啊！真係，有啲人批評就話，呢個牧師都唔識原文嘅，我真係冇識原文嘅真係，係咪？呢個牧師講下電影嘅做比喻，喂，我唔係去聽影評喎，我而家係聽道啫喎。哇，咁樣講喎，雖然佢唔寫名嘅，但係你睇得字多就知道邊個啊嘛，係咪即係咪？你得50幾人，咁70幾人，你點會唔知啊？咪70幾人，即係要我傻咩？係咪？我仲喺度，我真係感謝神，我冇沮喪，我係感謝神。但係如果我哋快呢啲嘅批評成為一個鼓勵，唔係話我哋要讚佢，而係鼓勵佢。當講到有你哋嘅回應嘅時候，我相信整個教會就有新氣。如果個個坐喺度，有啲人OK， 咁幾慘嘅啫，係咪？即係咁跟住又見到個個瞓咗覺，喂，好傷啊，知唔知啊？真係，但係千祈要小心啊！保羅講到都有人瞓覺嘅，嗰個跌死咗嘅，真係。但係耶穌將佢唔係保羅將佢救翻生嘅，係嘛？但係今日唔會嘅，你係張凳點會跌死啊？咪即係一定唔會。但係上帝要俾我哋知道，你哋嘅回應係好重要。所以時烈火，我成日話唔係個聚會咩特別，烈火只係俾我哋睇到神嘅作為。佢特別之處係神嘅作為，唔係邊個講完。所以從來佢都唔講邊個講完嘅。冇人知烈火邊個講完，冇人知嘅。你唔知邊堂邊個講，你唔知嘅。我去講到我都唔知邊堂講嘅，你唔知嘅啫。佢去到前嗰日，佢同我講：你講星期5下晝啊，我先知星期5下晝有人講。跟住佢同我講星期3同我講：你星期6講多場啊！我話星期6講多場，你冇同我講喎。佢係得佢講多場啊咁樣。佢係咁噶，所以冇人知道邊個講嘅。我都唔知11月係咪我講嘅喎，大家明唔明意思啊？我唔知嘅喎。佢話請我出年3月去，我都唔知係真定假嘅，知唔知啊？因為佢要祈禱嘅啫嘛，牧師要祈禱，究竟請邊個？我唔係一定要去嘅喎，大家明唔明意思啊？我亦都唔一定要講嘅，但係上帝要俾我哋睇到，係佢自己想邊個講就邊個講。我問佢咩題目啊？佢冇題目噶。你有咩感動講咩題目？哇！真係咩感動？佢講乜嘢？得唔得噶？得噶。喂，一日要聽5堂喎，星期5要聽5堂道喎，5個唔同嘅牧者講喎，用乜嘢一樣啊？佢係唔會嘅，一定唔會嘅，放心啦。你祈禱就唔會噶。哇！即係咁樣喎，我都唔知主題喎，冇主題嘅，每次都有烈火大會，你睇到係咪啊？冇主題嘅，但係上帝嘅作為。就讓我哋每一個人講到真係唔同喎，而係配合嘅。大家明唔明意思啊？配合得嚟，大家仲個講道嘅方向好似唔同，但一擺埋一齊嘅就係上帝要我哋今次烈火要聽嘅信息。所以弟兄姊妹，上帝就係咁奇妙。我再強調，我能夠做50年係因為佢。我希望我哋嘅信仰堅持到有一日耶穌翻嚟。唔係因為我嘅，係因為佢讓我堅持。主啊，我哋求你呢個時候幫助我哋，因為我哋呢個生命俾呢個世界，俾我哋自己嘅腐敗，都係令到我哋冇辦法有信心
去相信神你嘅應許。但係我哋求你今日幫助我哋，讓我哋知道你嘅心意。我哋唔單止聽到你嘅聲音，我哋更加能夠相信呢個係你出自你嘅心意，我哋就能夠活出一個新嘅生命，一個唔俾罪惡捆綁嘅生命，一個唔俾我哋嘅負面嚟到捆綁嘅生命。主，求你引導我哋，叫我哋喺你嘅裏邊，我哋經歷你嘅醫治，經歷你自己嘅同在，讓你恢復我哋嘅生命，讓我哋活出一個榮耀嘅生命，榮耀你嘅名。主，我哋求你施恩帶領我哋，我哋喺敬拜嘅裏邊，主啊，你係坐着為王，所以我求你繼續引導我哋。雖然我哋要離開，但係主你都係與我哋同在，去到我哋每一個角落嘅當中，你都係引導我哋，你都係陪住我哋，你都係俾我哋能力，我哋有新嘅眼光嚟到睇我哋嘅人生。多謝主，求你與我哋同在，賜福我哋，讓我哋領受你自己嘅恩惠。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，天父上帝你永遠都唔會改變嘅慈愛，聖靈嘅感動、交通、權能、醫治及充滿，時常與我哋眾人同在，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。阿們，阿們，阿們。